戰谷草就一出就即刻贏啦。其實賽前你對佢首次跑谷草嘅信心係點嘅咧？都有啲信心，因為佢隻馬唔係大隻，轉彎都好靈活，所以我都同阿梁哥商量過咧，應該谷草會適合，所以我哋放棄跑27號嗰場沙地1650，而試呢邊1650，係啊，所以依家試出咗係 OK， 所以好開心。隻馬其實今季咧喺下半季嚟講都贏咗2場，包括咗喺沙田田草同埋而家喺白馬地啊。佢整體俾你嘅進步感同即係喺啱啱最初比較有冇啲咩唔同咗咧？有邊啲地方？都好滿意，好多謝練馬師阿梁哥，真係好俾心機幫我哋訓練呢隻馬啦，真係好感激，係啊。係啊！最初佢嚟香港復練嗰陣時咧，你自己對佢嘅期望點？而家嘅期望有啲乜嘢喺兩邊啊？好滿意嘅啦，滿意係啊！希望下季繼續進步啦，係啊！路程方面咧，佢係咪都係即都係一可能係1400啊、1600嘅？其實應該1600以上都 OK， 再長些少都得嘅，應該係啊！再一次恭喜晒蔡生，恭喜晒啦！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繼續贏。